好，今日我哋就係比利時布魯塞爾嘅最後一日。我哋都要介紹下呢間酒店嘅，就係比利時布魯塞爾嘅 NH Collection 唔知乜鬼酒店啦。今日我哋住437號房，咁入嚟睇下先。門口入嚟就有一條長長嘅走廊，呢邊就有個小小嘅地方俾你掛可能啲隨身物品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個大衣櫃。大衣櫃入邊咧就有熨斗、熨板、鞋抽嗰啲正常物品啦。個衣櫃都好大好大㗎，係啦。咁一開衣櫃咧，上面嗰盞燈就會着嗰咯噃。好啦，跟住後邊呢邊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咁廁所咧OK 嘅，大嘅、四正嘅、企企理理嘅。咁但係唯一要介紹係咩？廁紙。勁厚勁好用，係啦，咁正正常常咯，有簡易嗰啲嘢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 mini bar、咖啡機啊、夾萬啊、雪櫃啊、酒杯啊嗰啲都一應俱全㗎啦，正常酒店一間。再入嚟咧，呢度就有塊直身鏡，係啦，咁一張書台、一個大電視、兩張床頭櫃。咁但係因為咧，其實間房都有少少黑嘅，咁我哋拉開咗窗簾啦。平時我哋就將啲燈射晒上天花板咧，就好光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張凳，地氈墊住張凳，好有嗱一個格調嗰啲啦嚇。跟住好啦，再望翻出去呢度，歐洲嘅景色啊，真係好歐洲㗎。咁我哋就住咗2晚㗎啦，而家都要準備離開呢間酒店啦。